又叫做靈道山，因為山腳有一間1500年嘅靈道寺喺度啊！呢條片我哋12月21號拍攝，點都估唔到過咗幾個星期之後，佢就遇上山火啦，仲一燒燒咗10幾個鐘添。而家唯有睇住呢條片去懷念一下源頭山嘅原貌先啦。希望源頭山可以快啲復原啦！出發之前記得 LSSC 4部曲啊 ！Let's go！今日嘅出發點比較特別啲，其實喺屯門，可以喺元朗最理想搭綠的入嚟啦，因為都唔容易揾嘅，就係靈道寺啊。咁我哋今日上嘅係源頭山，咁如果你要搭小巴入嚟，但係中間因為有好多貨櫃場，都唔容易行到入嚟，咁所以建議大家都係喺就近喺元朗站又好，天水圍站又好，揾架綠的入到嚟，話俾佢知靈道寺喺新村再入嗰個位，然後我哋而家見到呢個位一路上山，咁順便參觀下間寺院啊，都好視正喎。咁入到去就唔講咁多嘢住啦，只不過係望下啫。參觀完間寺咧，我哋就喺呢個停車坪位對開，咁有堆樓梯嘅，咁嗰邊有個牌寫住源頭山，就係今日我哋去嘅地方啦。咁甚至轉埋青山添，咁一路行過去。咁我哋今日就唔過青山，就會去源頭山嘅啫。咁一路應該都相當之清楚噶啦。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度就係呢度上嘅。行咗大概10分鐘嘅石屎山路，前面就轉翻小路啦。上到嚟而家比較開揚啲嘅位，望翻下邊西部通道啦，跟住過翻去嗰堆係應該係天水圍嗰堆嚟嘅，陣間再出啦。咁而家望翻呢個完全個感覺好特別，因為都幾多芒草啦。咁同埋就係話條山徑都好清晰啊，好少人啊。今日星期6，咁又要揾少人嘅山徑，咁可能今日都啱噶啦。咁聽日可能會星期日會多少少。係都屬於少人行嘅，呢邊係呢度嘅芒草嘅感覺其實都唔錯，沿住呢一度咧好大片，咁就係相對咧大東山啊，甚至水牛黃牛啊，周圍就個個湧晒去。但係呢度咧望翻落個谷度咧，如果你要想影呢一個芒草嘅感覺，大家睇下前面冇人啊！全山都係啊，漫山遍野，全部都係芒草。咁你只要置身於其中，你就可以攞到好多好靚嘅景啦。咁亦都希望嘅就係話，大家繼續秉承呢個計劃路線，其中一個就係話將個高峰期同埋將個人群盡量分散，好好計劃到嘅路線咧，就可以避開，尤其是而家疫症期間，更加需要大家合作，盡量唔好人群聚集。如果你係約人行山咧，都盡量唔好太大班啊，因為曾經見過上2個禮拜成60至80名嘅旅行隊喺度行山，咁其實好擔心每日叫做行山群組嘅出現。咁啱啱嚟到呢一個位有分岔路，其實2條都可以上到連源頭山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選擇右邊上去萬壽嶺嘅方向，右邊嗰個啦。但係我哋唔會上頂，我哋會喺佢嘅左邊一路轉翻，見到有棵樹嗰個就係源頭山啦。嚟到呢度疑似分岔路啦嚇，左邊係咁樣去，右邊好似向住個電塔咁，其實應該係join翻埋一齊嘅，因為地圖係一條路嚟嘅。嗱，而家睇翻條分岔路咧，兩邊係一樣嘅join翻起嚟。咁而前邊咧就好開揚啦，見到左邊嗰度天水圍啦，跟住右邊嗰度屏山啦、洪水橋啦，再望翻過去，再右邊嗰度應該係九徑山嗰邊嚟㗎啦。咁而家我哋一路望上去，源頭山咧就好清楚，上面山頂有堆樹同埋有少少建築物嘅，我哋就向住嗰邊上啦。
哋嚟到呢個塔之後，好明顯轉左對面嗰條路，一路上一路上，一條路嘅啫。嗰度就係源頭山啦。雖然好蒙，都要講一講嗰邊深圳百麗嗰個方向嚟嘅，嗰邊係。我哋繼續向住呢度好靚嘅前面芒草堆繼續進發，然後跟住再上山。雖然蒙啦，可能大家都隱約見到噶啦。西部幹線灣口岸嗰邊啦，頭先所講越上得高越望得多啲啦。不過今日嘅天氣空氣質素好差，所以唔係咁清楚。遠處講到見到應該係稔灣堆填區一笪大角堆啦，後邊青山福地嗰啲粗炮區啦。咁而我哋前邊好近啦，好快就到啦。源頭山375米，好上到嚟呢個位。源頭山山頂好大風，一陣睇起唔起到啦，未必起到咁樣咁大風。前邊指標高處已經有唔少人喺度啦。山頂嗰幾棵樹就好似源頭山嘅頭髮咁，好得意啊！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就祝福源頭山生多啲頭髮啦。上到嚟源頭山唞咗一陣之後，準備離開。相信朝頭早都好多人嚟晨運，你會見到係有啲凳喺度嘅。咁我哋再向翻一路望過向嗰邊乾山啊、青山嗰個方向，我哋向翻嗰邊落噶啦。但係我哋今日唔上青山，會落翻去良田嗰邊嘅山景嗰邊。而家睇得就仲清楚啦，不過好大風，好大風。咁成條路咧就一條路嘅啫。咁而家下晝開始多咗人行啦。一路都係呢一類碎沙黃泥，咁而行起上嚟，沙板對棍啦都係會比較好啲啦。見到一條路好清晰噶啦，一路行過去。青山之前上咗幾次，今日唔上。一路我哋向住嗰邊方向，其實你見到成個屯一路掃翻過去，或者雲源頭山一路行過嚟啦。中間啲路比較少。頭先雲源頭山一路上上落落上上落落，沿途啲碎沙黃泥路，如果行唔慣咧，會相當之跣。咁所以如果呢隻鞋得定唔得咧，行呢段路就會好試到噶啦。咁再加埋用唔用棍嘅分別，亦都好試到噶啦。我哋而家再向住嗰邊就係良景村嘅方向，我哋嘅終點進發。啱啱一路都係呢一類路啦，未行慣真係要好小心，就算行慣都要小心。而家上到呢個位叫寶塘嶺，咁而家要向下一個進發，乾山，左邊青山，過完乾山之後，我哋會落翻去良景啦。一路而家落緊，然後再上前邊300幾米高嘅乾山，咁個氣勢都相當之唔錯。有一條路係咁上。一個山脈山脊連住喺青山嗰邊，望住個青山，單幾步就上到嚟乾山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300幾啊，唔記得咗幾多，要睇下圖先至知。都係第一次上嚟，有個三角標高柱啦，三角摩擦站啦。咁呢度望翻落去，先至係稔灣堆填區。頭先之前講過嗰個位唔啱嘅，講錯咗。而家見到咁大規模先至係啦。再望過去，再去翻龍子灘嗰邊啦，青山啦、屯門啦，成個屯門市鎮啦、博康村啦，一路去翻源頭山嗰邊。而家有架直升機唔知係咪有事啦，嗰邊停咗喺度。
好似喺度救援緊。原來乾山係高394，比源頭山375仲要高。啲山同啲山好容易撈到亂晒啊！咁呢個係乾山，頭先係源頭山。咁周圍成個青山覆地啲路睇得好清楚啦。咁估唔到上到嚟頂都仲有少少芒草嘅。嚟到呢個位有幾條分岔路可以轉左，文山路裝翻馬路啦，右邊亦都可以行翻去馬路菠蘿山個方向。只要望住個青山就知道嗰個方向大概係點噶啦，點行都落到去噶啦，唔使擔心。落到嚟呢度人頭湧湧嘅良田坳 sorry。良田坳之後咧就沿住馬路，咁應該都係今日嘅尾聲啦。咁見到好多人啦。咁總結翻今日條路啦，其實唔適宜初學者，亦都唔適宜夏天行，因為中間啲山咧，中間要上呢個乾山，其實係都幾高下嘅。咁仲要咧就係話一路都直上，咁如果帶唔夠水咧，可能都係一個幾大嘅問題。咁所以如果要行呢堆山嘅，有啲心理準備。話個 Apps 咧就話2個半鐘頭，但係其實咧我預4個鐘到啦。咁重要嘅就係話後邊呢橛咧就預咗一定多人，咁所以咧大家帶足夠嘅水，睇清楚個圖。今日唯一一個好處就係沿途係好難綁絲帶，所以冇乜絲帶。咁因為啲黃沙碎石，再要加埋嘅就係話冇一啲係樹啦，咁所以咧一路都唔係有咁多機會俾佢哋綁絲帶。咁因為沿途都好多人啦，咁所以唔再講咁多。多謝大家喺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我哋嘅頻道，去更加多不同嘅山啦。咁如果下次有機會離開屯門，又或者良景村嘅朋友可以考慮啦。咁呢段路預大半日至1日，好多謝大家。今次呢個難度值3.5粒星嘅源頭山，我就唔問你哋挑唔挑戰啦，俾啲時間去復原先再探佢啦。不過無論挑戰咩山頭都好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個小錦囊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。第三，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要有朋友仔隨行噶。第五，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唔好留低任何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絲帶噶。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行上唔同嘅山嘅話呢，記得要讚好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片啊。話俾我知，我哋叫咩名？冇錯，係報 Chat 頻道啊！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，同埋撳埋我哋個鐘仔，黐實我哋嘅最新動態啊！如果仲有咩山想行想拍嘅話，記得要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下個山頭見啦！下回預告：大雞蛋，大雞蛋，大雞蛋！咦，對面有隻大雞蛋係綠色嘅，唔通就係傳說中嘅綠蛋島？但係